大家好，歡迎嚟到同班同學。呢一對孖寶啦，佢哋喺我哋同學之中嘅存在咧，就好似《龍珠》入面嘅吳天同埋杜拉格斯咁。佢哋經常會一齊出現，而且久唔久都會合體。我同其中一位阿欣咧係中一嘅同學，有幾次上下堂咧，就聽到出面班行過，咁就有個人喺度彈下咁樣喺度叫阿欣，佢哋就係Jody 咯，同埋 Stephanie 咯。Auntie Steph 中意狗狗，中意彈琴。媽媽係長頭髮有戴眼鏡嘅，佢中意打電腦、寫毛筆。我啲問題問晒，仲有咩可以？有咩可以分享？有，我就係想講，我個女係羅慶欣2.0，係因為我覺得我個女尤其是咧，你見唔係啊，一個好事嚟。你有冇印象羅慶欣咧細個成日紮馬尾噶嘛？係我覺得我個女有時紮馬尾，我會諗起你啦，同埋佢好有主見咯，個女咁同佢一樣咯，好有自信嘅一個人。咁啊，講啲深入啲啊，即係我哋而家講你都係嘻嘻哈哈。OK。好，睇下安全 OK 咪吸咯。係啊。目標話，問題先 pass 啊。好啊，好。OK，喂，講一個你記唔記得咧？以前咧，有個 prefect 企喺教員室門口。我做過嗰啲位㗎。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哋有嗰張咧係都幾，我有少少 proud of 嘅，好似有某一啲張咧，好似 choir 有個藍色嘅圓圓地形嘅，跟住咧就係。一層層咧，即係長就係 prefect 啊嘛，長方形紅色嘛 prefect， 跟住就類似咁樣，跟住校徽咁樣，咁係越多越好啦，真係咁咯。我第一個，我都校徽嘅，校徽有少少唔記得，但係你見到男仔咧有個衫袋，係啊，我永遠咧就放喺衫袋上面，因為如果甩咗出嚟跌翻，係啊，我覺得幾聰明喎，係，但係你都會遮住一半啦，有時啲師奶唔中意嘅。你畢業之後啊，你有咩最大嘅難題啊嘅 setback 啊？揾工都唔係易嘅。我哋畢業嗰陣時，咁我就入咗酒店行業，入咗酒店做 MT， 都係喺 marketing 嗰方面嘅。有一段時間喺香港都好興 co-working 啊，好 co-living 咁樣。係咁我就開始做埋 sales 添咯，揾啲客啊，租啲 office 啊，租啲房啊咁樣。所以我就由酒店轉咗做 real estate。即係一開始揾工嗰啲難啊，你會唔會 self doubt 啊？哇，冇我揾唔到工啊！有啊，因為嘅競爭好大，同學畢業咧好多都係律師、醫生啊，或者 accountant 啊，一啲專業嘅finance 嘅人啦。marketing 可以有啲人做得好出色，但係好難 define 佢究竟係有幾出色咧，或者你點樣覺得佢係好重要嘅，冇咗佢唔得嘅。咁所以每一次你做每一次見一份新工，或者每一次揾一份新工，其實都係要好似有少少去令到人哋相信啊，你嘅工作可以幫佢間公司帶到啲乜嘢嘅 value。咁可能係好難。冇啲好 tangible 嘅嘢可以話俾佢聽，之前做咗啲乜嘢，或者我俾到你間公司嘅將來嘅 vision 係點樣？咁我覺得呢 part 我都會有啲 struggle 嘅，因為個世界又變得太快啦而家。咁你可能 AI marketing 有好多嘢要學，咁所以其實我自己上網都會，而家都係學緊，自己睇緊呢一啲 AI 嘅 marketing 點樣做咯。係啦。我哋做嘢咗10幾年之後啊，你覺得你穩定咗，有信心咗，定係都係覺得即係好多變數呢個世界？兩樣都係嘅。變數就我覺得肯定係會只係繼續變咯。我想我都係唔好即係俾呢個咁新嘅 technology， 或者唔好俾呢啲改變去淘汰自己。咁我就要 push 自己，即係你只有向前嘅就係你冇得停噶。係啊。你有咁多時間諗你？係我諗第一都係工作嘅，升去唔同嘅 level 咯。即係譬如我一開始入行係 Big 4咧，佢係每一年都係升一個 level， 即係譬如由 associate、senior associate、manager、senior manager， 以至你 director partner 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每升一個級就會越嚟越難㗎啦。咁所以咧，升唔同 level 嗰陣時咧，都係會有個樽頸位，就諗下唔同嘅方法，即係唔係話淨係你工作表現好啦，可能你會要networking 啊，或者揾business 啊 etc 咁樣。有陣時會覺得有啲嘢我唔係咁 aggressive 嘅，但係你唔 aggressive 又去唔到某一個位咁樣咯，所以呢啲壓力都會同佢傾啦。除咗工作之外咧，就係譬如我個女未要
即係入小學咁樣啦，嗯即係會覺得以前我哋好似讀書冇乜太大，會令到父母好擔心嘅，即係會覺得就咁讀書咯，咁咪升小學、升中學咁樣咯。嗯但係而家喺香港好似，譬如你一開始要諗去讀local school 啊，定國際學校啊，或者學啲乜嘢啊，邊啲嘢啱佢，其實係好多嘢都好煩。有咩令到你哋係即係最開心？朋友咯，我覺得朋友呢個好好，即係譬如我覺得你喺外國翻嚟咁樣啦，即係我知道你 set up 呢個 channel，我覺得好好，你幫我哋 get together 咁樣咯。因為我同盧慶欣呢幾日都有講啦，因為今日 interview，我會覺得我好開心係大家係同一間學校咧，大家一傾埋，即係雖然好耐冇見，但係一傾埋你就會覺得好有嗰個好 friendly 嘅感覺，即係呢啲所有回憶翻晒嚟。另外我咪話我學無筆字係校友會嗰啲活動，我覺得其實學校真係好好咯。即係譬如以前我咪話我係好專注讀書，即係我好少參加啲好多活動，但係而家校友會咧無筆字啦。choir 又唱翻歌啦，我哋好多咩醫生、律師啊咁樣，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個叫 finance chapter 係今年成立。finance chapter 就有好多譬如除咗我哋即係從事financial sector 嘅人啦，或者啲 fresh grad 係對 finance 有興趣嘅人咧，都可以參加呢個即係 chapter 嘅，即係可能有啲drinks 啊 networking 咁啊。我覺得其實 exposure 好多嘅咁啊。如果咧係好耐冇見啦，但係見方面咧都唔會覺得生位或者驚哎呀會唔會驚冇嘢講啊咁樣都冇。但係點解會聚埋一齊？真係唔記得有時喺 group chat，大家可能某一個同學突然之間鼓勵話食飯啊提出，咁我哋就會我盡量就會出席嘅，因為可能我知道好多有 family 嘅朋友係會難啲出嚟，咁但係我見到有啲咧都好踴躍會 join，咁好似譬如今晚嘅dinner啊，或者下個今晚佢大部分全部都係冇細路，咁所以我覺得我會超級珍惜呢啲機會啦。好少嘢我已經可以好開心，即係可能話同你食個飯我已經好開心，即係同大家食個飯我都好開心，同隻狗出去玩我都已經好開心啦。去旅行啦，有啲 inspiration 啊，可能有啲地方我想同你講話，我第一次去杜拜，咁其實我好興奮。我今年又去咗蒙古啦。我通常見親你都好開心。可能你講嘢多，我就覺得係開心嘅象徵啊。哦，OK，好啊，咁我哋見到啲，同埋我覺得嗰個 hobby group 都幾好嘅，即係譬如話，我都幾中意你哋踢波啊。有時即係我聽到，佢有時有啲你哋啲 gathering，我聽到無啦啦可能曹志滔就話嚟緊踢波又上次踢波又見到邊個嗰啲咁樣，咁都好好啊！即係你哋有呢樣嘢。但係我覺得頭先個 heart to heart 咧，你唔分享你而家有啲咩令到你開心？我想聽下。我啊。係啊，即係展場，我分享下開心啊！又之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有啲乜嘢係令到你好開心？係而家呢一刻，呢刻做啲嘢有成功感，因為成功感咧未必係一定要做嘢升職啊、賺錢啊嗰啲，令到人哋開心啊，你覺得有貢獻嘅你都可以。呢個 channel 開 YouTube 咁啦，睇咗阿洪江豪之後，我就走去 WhatsApp 洪江豪咁我都覺得有成功感喎。你 connect 咗啲人。10年喎，10年前啦，唔好講歲數，即係一個特別嘅歲數。然後跟住咧，我係有特登同佢男朋友約埋佢男朋友一齊嚟我哋生日會咧，俾 surprise 羅庭欣嘅。係啊，我哋好中意啲數字特別意思，例如譬如係啊，譬如11點11分，係啦，有時拎咗電話喺度睇到，唔知點解咁奇怪係。哇！呢度好多都聖保羅。係啊，就係你呢度見翁德義，就係因為翁德義喺泰國翻嚟，我哋都有 gather。哇！即係呢個就係嗰個 milestone 生日。我哋覺得特別啦，呢個數字係。呢個數字對好多人都特別嘅。係啊。呢個邊個結婚？羅庭欣結婚。哇！你咁多請咗咁多聖保羅同學，呢個又係結婚？呢個我結婚係。咁你有冇做大家姊妹啊？有，羅庭欣做埋我 MC 啫。但係我想講咧，譬如咧，我去做完你結婚姊妹咧，第二日翻工啦，咁咧，即係我啲同事話琴日婚禮點樣啦？跟住我話，唉，由朝喊到晚啊！唔知我覺得好感動啊，因為我又識你啲屋企人咧，即係我見到佢哋好開心啦，你即係結婚咁樣，所以我由朝頭早都覺得好感動，跟住夜晚你又講啲 speech 又好感動，係啊，多謝晒你上嚟，多謝你邀請我哋啊，多謝你邀請我主嘅，好開心見到你。天我錄咗出嚟真係有聲，都有呢個呢個場地今日多謝黃超華同學，多謝精彩。
你哋咁 friend 咁多年，中間你有冇試過有啲咩拗撬咁嘅？我記得小學嗰陣時咧，有個同學咧係寫咗封信俾我咧，個內容就係話叫我同羅慶欣絕交。嚇點解？而家諗翻轉頭啦，可能係因為莫欣佢太好啦，真係咁人哋其他朋友，即係其他同學啦，都想同佢做朋友，咁就妒忌，就想同佢一齊啦。我記得係小學5定6㗎，係我就好唔開心咯，係啊，係無名啊，定係你知邊個？知邊個？哇係嗰個人親手俾我㗎嘛，就係咁係。哇！但係我哋就 ignore 咗。咁呢個朋友係咪 friend 嚟㗎？唔知講邊個我哋仲有接觸㗎。其實